網上賣產品最驚就係廠家發一啲低質嘅圖片過嚟，而我又唔係設計師，又唔係攝影師，我可以點做呢？ AI 工具咧係可以幫到你嘅。假設我想買一個耳機，呢一張圖咧就係廠家發俾我嘅圖。你見到呢一度寫住2023啊，今年已經係2026啦，好明顯啲字係寫錯咗啦。另外呢一張圖，我想將呢啲白色嘅字咧全部咧鏟咗佢，同埋呢一啲簡體字嘅圖咧，我都想變翻做英文字嘅。我係會用 Hexfill 呢個工具嘅。咁我會揀翻呢一個 Nano Banana Pro， 因為 Nano Banana Pro 咧已經好聰明啦，咁我哋都唔需要講咁多廢話，直接叫佢轉英文就得噶啦。咁呢一張圖咧，我已經叫佢咧將個背景咧轉咗做黑色咧，成件事咧就變得高檔咗好多啦。如果一啲圖片有一啲仔細嘅位需要改善嘅話咧，咁我會用呢一個 Edit 嘅功能。裏邊有一個叫 InPaint 嘅功能嘅，咁我上載翻我呢一個無線耳機嘅圖片啦，然之後咧我就會將嗰啲字咧油上顏色，記住淨係油翻你想要改嗰個部位，最好咧就唔好油多咗嘅。好，咁油好晒之後咧，我就會叫佢咧將呢啲白色嘅字咧喺產品上面移除噶啦。咁運用以上嘅幾個技巧咧，咁我哋可以做到一啲高質嘅產品圖片，產品檔次升咗咧，先至可以賣得好價錢噶。記得 follow 我，嚟緊仲有好多 AI 工具教學係可以幫到你生意嘅。